Hello， 我係 Top Beauty 嘅美編 Charmaine， 今日會嚟做個潤色防曬大評比。大家都知香港夏天有幾曬㗎啦，即使係陰天，紫外線都會穿過雲層去令到我哋嘅皮膚造成傷害。同埋其實防曬最緊要唔係曬黑，最重要係防止呢個紫外線令到皮膚老化。喺香港咁焗熱嘅地方，好似平時嘅 step 咁啦，先用乳液啦，再用防曬啦，再用底霜啦，之後先再上粉底咧，我哋就總共上咗4層嘅去焗住我哋嘅皮膚。好啦，皮膚得到充分嘅保護啦，可能 hold 過3-4個鐘咧，塊面已經開始溶妝斑駁。咁到底喺防曬同埋溶妝之間要揀邊一樣先好呢？所以今日嘅評比對象就係6支高人氣嘅潤色防曬底霜。今日會以清爽度、防曬力、提亮度同埋每支都會做5個鐘頭以上嘅持妝度實測同埋評分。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就睇落去啦。首先第一支係呢個，係 Dior Snow 嘅雪凝亮白調色底霜 SPF 50 PA 3個加，佢入面嘅護膚成分有雪絨花、維他命 C 同埋日本當歸根。咁我依家就會開始卸走我面嘅妝啦，去實測佢嘅提亮程度。大家平時會點樣上防曬嘅咧？高保護度嘅防曬其實都幾厚重㗎，就會覺得我擠少少啦，咁就清爽啲咯。其實你擠少少咧，你嘅防曬程度係弱化咗好多㗎咯，變咗好似搽個安心咁咯。但係實際有冇呢個防曬力咧？所以咧，我哋其實搽防曬咧 ，suppose 要搽拎起我哋嘅2隻手指，1、2，應該咧係要搽到2隻手指嘅量咧，咁就可以搽晒我哋嘅面同埋頸部啦。咁 Dior Snow 呢一隻咧，佢其實嗰個顏色係偏粉嫩色調㗎。咁就而家搽上面睇下佢個潤色效果啦。呢邊面係冇任何底妝效果嘅，咁依家就係搽咗呢邊面。Dior 呢一個咧，佢嗰個質地咧，其實係比較結身㗎，咁就有少少似搽咗乳液嘅感覺咯。同埋咧，佢係有少少一個好淡嘅一個花香味咯。但係佢嗰隻花香味係令人勁舒服，唔係嗰啲好攻鼻啊，或者係好濃烈、好假嘅嗰啲花香味咯。搽完嗰下咧，其實個感覺係好滋潤啦，但係又唔會好焗住皮膚嘅。咁喺清爽度咧，我會俾3分佢。然後喺提亮程度咧，其實佢遮瑕度咧唔算好高啦，但係佢係一個好淡嘅粉紅色咯，所以佢係有呢個均勻膚色嘅效果嘅。如果你平時翻工咧唔係咁介意呢個高遮蓋力，要一個好完美嘅妝咧，單搽或者加少少遮瑕膏都 OK 噶啦。同埋過咗一陣間咧，其實佢係有少少成膜咧乾爽咗嘅，冇啱啱搽上去嗰刻咁滋潤嘅。咁就近睇埋咧。個防曬搽咗上去都唔會有一種泛白啊，或者推開之後咧見到佢本身嗰啲防曬走咗位咁樣咯。呢一支我覺得佢係適合乾性同埋中性皮膚嘅。個防曬力咧我就俾4分佢，跟住咧就睇埋佢嘅持妝效果。呢款用完之後會有一種哇，我啲皮膚變靚咗啊嘅感覺。呢篇我咧就係油肌嚟嘅，我用完之後其實我覺得佢咧個控油程度味道好差，其實都 OK。我過咗5個鐘頭後咧，塊面有泛少少油光啦，但係佢個油光係好靚嗰種油光咯，唔會係嗰啲浮曬粉勁斑駁嘅油光。下一支就係呢個 Sofina Prima Vista 嘅持久控油防曬調色底霜，有 SPF 50 PA 3個加。Sofina 出嘅控油底霜有幾好用咧，大家都已經聽過無數次㗎啦。咁呢一支咧就係有埋呢個調色功能啦。佢有幾隻顏色嘅，咁我今次介紹嘅就係呢個 beige 色啦，普遍大眾都適合使用嘅顏色。佢呢個就日版嚟嘅，我自己平時用開亞洲版啦。我覺得亞洲版同埋日版嘅分別係亞洲版嘅控油力可能會再強少少咯。其實日本版呢一隻咧，佢個潤澤度係好舒服㗎。呢個配方咧就有呢個皮脂固化粉末啊，同埋有呢個油霧毛孔提亮粉末，咁就可以預防出油同埋遮蓋毛孔嘅。比起一般其他嘅防曬底霜咧，更加着重呢個控油同持妝程度咯，係極推薦俾油性肌膚用嘅。咁依家咧就試一邊面，睇下佢個防曬力同清爽度。我咧有呢個控油成分啦，上塊面其實已經聞到有酒精嘅味道㗎啦，咁所以未必好適合一個敏感性嘅皮膚咯。同埋佢呢個聞上去都有少少嘅防曬味嘅。搽完半邊面啦，啱啱提咧嗰個 UV 機咧搽得好均勻嘅，但係咧佢搽完之後味道好深色咯，佢防曬力味道超級極強咯，同埋要長時間喺大太陽底下曬咧，我覺得完全係 OK 嘅呢個程度，而且佢真係搽得好均勻咯。開始搽上去其實係覺得有少少厚重嘅，咁不過咧佢過咗一陣間之後咧摸上去咧有少少嘅黏度啦，但係咧都係覺得舒服清爽嘅。喺清爽度方面咧，我都係會俾3分佢嘅。咁然後搽
搽咗一陣間咧，其實佢比起啱啱我用 Dior 嗰支咧，乾爽度其實係再高啲嘅。後續收咗水之後咧，都幾清爽嘅。提亮度方面咧，我就會俾3.5分佢嘅。佢咧呢個搽上去咧，嗰個 beige 色咧都幾明顯嘅。呢邊有搽啦，呢邊冇搽啦，都好明顯見到呢一邊咧成個感覺係亮白咗啦，同埋膚色係均勻咗嘅，都係一樣啦。如果你本身係一個好冇乜瑕疵嘅肌膚咧，你單用佢翻工咧，好方便就可以出街啦。之後咧再睇埋佢嘅持妝能力。因為呢支嘅提亮度都不錯，搽完之後暗沉部位加翻啲遮瑕膏就得啦。5個鐘頭後鼻翼位有少少脫妝，但係就冇斑駁，持妝能力果然名不虛傳。跟住就到呢支 Alexa 嘅膠原提亮妝前防曬底霜，呢隻係櫻花色啊，咁佢就有50+PA 4個加。呢隻永遠講妝前呢個底霜咧都有佢嘅榜上有名嘅一款啦。大部分人都係用佢嘅銀管同金管啦，其實佢仲有呢個小粉管啦。小粉管呢一個搽出嚟係一個好靚嘅櫻花色，然後咧就有呢個 tone up 效果嘅。咁佢入邊嘅護膚成分有維他命 B8啦，做翻呢個修復肌膚同埋促進膠原自身嘅功能嘅。呢個支出嚟咧，佢嗰個固體感覺會重啲啦，流動性唔係好高嘅。顏色同啱啱 Dior 嗰款支出嚟有少少似嘅隻色。佢搽上 UV 機嗰度係極黑咯。佢呢款咧睇落去雖然好似好厚，但係搽上去似係一個 gel 狀嘅精華咁樣咯。佢隻色係超級靚咯，呢隻色好似嗰啲粉白皮嘅顏色啊。冇咁容易推得均勻啊！佢有少少嗰啲色係膠住咗喺塊面度。好，咁就搽完一邊面啦。見唔見到佢嗰個光澤感係超強㗎？咁喺清爽度咧，呢個我會俾3分佢。抹上去越推嘅時候，發覺佢嗰個柔潤感飆出嚟嘅，佢潤得嚟咧唔會太焗身嘅。雖然我塊面好似好水光感啦，但係其實搽上手咧係有少少呢個粉感㗎，好似搽完防曬咧會有一種粉質喺隻手感嘅感覺嘅。提亮咧我會俾4.5分佢嘅，佢個提亮效果係好靚嘅，嗰個膚色係變到勁靚啦，原生粉白色嘅皮膚散出嚟嗰種感覺啦。我覺得呢一款咧上水分就可以出街㗎啦。咁同埋佢個毛孔遮蓋能力都係好好嘅，其實好靚咯。見到啊？其實已經抹走咗少少嗰個潤色。呢一款如果大家想單用嘅話，就建議即刻就上水粉啦。咁喺防曬力方面咧，呢一個我都會俾到4.5分佢嘅，覆蓋力係好好嘅。個我會推薦俾乾性同中性嘅皮膚。依家就咁睇鏡頭咧，嗰個光澤感係勁靚咯，呢一邊面。上水粉嘅時候咧，就可以避開呢一個好靚嘅光環位，會得到一個好自然嘅一個水光肌膚。一搽完基本上已經好似原裝咁超級靚，眼圈同痘印位置加翻少少遮瑕膏就可以上水粉。控油能力麻麻，但係出油後皮膚睇落去係奶油肌，有冇見到個光澤感太靚了吧？之後就到呢一支 SK-II 嘅光韻輕透防曬 CC 霜，人稱呢個防曬小白球 ，SPF 50+PA 4個加。咁佢呢一個護膚成分有同佢嗰個小燈泡精華一樣嘅 PITERA 成分，有美白亮白皮膚嘅效果，好新出㗎。咁就喺日本妹界咧非常之受歡迎。我睇香港咧未有好多人分享啦，3個調色嘅。咁我今日就試呢一個自然膚色嘅，個名叫 CC 霜啦，所以我估佢嗰個 coverage 應該係好高，可以直接用完就出街咁嘅。顏色係一隻好淡嘅一個膚色咁咯。佢喺 UV 燈度睇咧，變黑嘅程度唔算好勁。少少香味，但係個香味係好淡好淡嘅，而且佢都冇乜防曬嘅味道。佢搽上去個感覺真係似好粉底狀，少少清爽，唔會太笠，好好推開。搽幾下已經好均勻。喺提亮效果度咧，呢個小白球我係會俾到4.5分佢啊。個 coverage 係極好咯，真係好似搽咗一隻比較薄身嘅一個粉底啦。呢個位有少少痘印啦，同埋下巴位都有少少痘印咧，佢都遮到少少咯。喺清爽度我會俾3.5分佢。印落塊面咧都冇特別收乾到，佢嘅成分係特別溫和嘅，推薦俾一個敏感皮膚啦，同埋乾性嘅皮膚。防曬方面咧，我會俾4分嘅。搽完之後味道好深嘅顏色，但係佢好均勻啦。呢支個遮瑕力好高，連暗沉位都遮到。5
5個鐘頭後出油都幾勁，但係個底妝就冇變斑駁，同埋都只係甩咗少少。跟住就係呢一支 Anessa 嘅全效濾光護膚 UV 乳液。SPF 50+PA 4個加，咁佢咧叫 Day Serum 啊，咁應該咧就係一個好似精華狀咁嘅質地嚟嘅。佢呢一個入面嘅護膚成分有 M 全明酸，係一個藥用活性嘅亮白成分，仲有透明質酸同埋膠原蛋白。佢呢一款咧嗰個流動性係高啲㗎，貼平時嗰種防曬質地啦。咁佢個顏色就係一個好淺嘅粉白色嚟嘅。呢個搽上面係勁好推開，真係似搽緊一隻潤身啲嘅精華咁嘅質地咯。所以我搽上手嘅時候咧，見到呢一質地，覺得佢 coverage 提亮度應該唔算好高，但係依家咁樣推開，覺得佢粉白色好似都仲有少少喺度咁。好，搽完一邊面啦，咁就應該都幾明顯見到佢個提亮效果係好強㗎，少少泛白感覺嘅，係有少少頸面亮色嘅，咁就睇下佢一陣間會唔會喺我講緊嘅中途已經開始均勻緊啲顏色啦。咁不過我覺得提亮度咧，我都係會俾到4分佢嘅，因為佢真係搽完之後白咗好多啦。我一樣追求好白嘅人咧，我覺得呢一隻係好夠白咯，可能會再搽埋條頸啦，咁就令到兩邊嘅顏色係均勻翻。喺清爽度咧，我都會俾到4.5粒星佢嘅。如果你係一個追求自然妝感、膚色提亮翻少少就出街嘅話咧，呢一個我覺得佢單搽就可以出去噶啦。咁喺防曬力方面咧，俾4分佢。一陣間之後咧，我覺得佢嗰個泛白效果係有淡咗噶，融和翻變成一個好自然嘅一個微微提亮嘅顏色。過咗一陣間之後咧，捽塊面咧，其實都係有將底霜帶走咗嘅，同埋咧佢用完一陣間之後咧，佢都冇特別覺得收乾嘅感覺嘅。雖然清爽，正常防曬嘅嗰種潤感咧都仲喺度嘅。咁呢一款咧，我就會推薦俾乾性、中性、混合偏乾嘅膚質。呢支因為比較透薄，所以後續我會再用箍順化底妝。5個鐘頭後皮膚出油都幾多，同埋有啲脫妝嘅情況需要補妝。傳說中嘅 Clé de Peau 妝前乳霜，而家拎緊呢個版本咧，就係佢嘅光彩柔滑版本。咁佢呢個有嘅護膚成分就係有智慧亮肌精華喺入面嘅，又係喺呢個底霜界係非常之出名嘅。我係冇試過嘅，今日就嚟試下。咁佢呢個咧就有 SPF PA 2個加，發覺好多人咧喺追求防曬方面咧，一嚟就要追求到50+PA， 再追加好多個加。日常使用咧，其實 SPF 30左右咧已經好足夠噶啦。即係你唔係長期暴曬喺陽光底下，唔係進行戶外活動，可能翻工放工長期都喺 office 嘅。呢支 Clé de Peau 咧25 PA 2個加係好適合日常使用嘅。佢呢個都係主打可以解決到平時容易脫妝嘅3大問題啦：暗沉、泛油同埋會堆粉。會浮粉嘅時候咧，咪會擠埋一齊變成一個小白條喺個鼻翼度嘅。呢個擠咗上手之後咧，都係一個流動性唔強，似 BB Cream 咁嘅一個乳霜狀嘅質地。呢個搽上去超級柔滑，少許嘅香味，係一隻好高貴嘅香味，提亮效果好強喎。我搽咗上去咧，唔算特別容易 blend 開同埋均勻嘅，但係咧佢就真係提亮王者啦！搽完一邊面啦，好犀利啊！佢呢個冇得爭議，佢嘅提亮度係5粒星，佢個遮瑕度咧未算好高嘅，咁就純粹係膚色會變到亮白咗好多啦，非常之舒服嘅一個乳霜狀啦，真係又係似搽緊護膚品咁樣樣，咁就清爽度咧，我會俾4粒星佢。防曬力方面咧，我就會俾3.5粒星佢。咁我估係佢嗰個光感抗紫外線嘅技術啦，所以佢同啱啱搽完係會變到勁黑嘅效果係唔一樣嘅。佢嗰個反射紫外線嘅能力都幾強嘅。過咗一陣間之後咧，係均勻咗超多咯，嗰個顏色估係啱啱搽完嘅時候佢嗰個泛白情況，即係咁依家搽咗過咗5分鐘之後已經好咗好多啦。咁提亮效果都仲係有嘅。咁之後再睇埋佢嘅1日實測。呢支真係超白，建議比較白嘅膚色去選擇使用。提亮效果好好，所以我淨係用咗少少遮瑕。呢日我仲化埋個雀斑妝，呢款唔係好控油，不過 keep 住用紙巾印面都冇整甩個底妝。以上就係今日嘅潤色防曬評比啦，我會喺後面擺多一份整合評分俾大家參考。
如果大家仲想睇啲咩類型嘅大評測咧，都可以喺下面留言話我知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